今晚又煮鯇魚，不過唔係薑葱蒸鯇魚，都係薑葱，不過就煎封咗條鯇魚先，跟住再用薑葱豉油煮佢，幾好味嘅。點解煮呢個餸呢？因為尋日呢唔小心買咗2嚿鯇魚，咁啊被逼今日又要食多嚿，冇理由薑葱蒸㗎嘛，所以試下呢個方法。呢個方法好耐未試過。都簡單嘅，嚿鯇魚照洗啦，洗完之後揾少少鹽揦佢，咁咧煎之前咧，撲少少粉，唔使太多，撲咗少少粉咁樣，搽埋佢，捽埋佢，周圍捽下佢得㗎。等佢個皮咧煎起上嚟香少少嘅啫。燒紅隻鑊，差唔多啦，煎下佢。咁你話煎到幾時咧？咁啊冇乜所謂嘅，煎香佢就得噶啦，唔使煎熟佢嘅，因為嚿魚係煮熟佢，唔係煎熟佢。放埋啲薑落去。豉油，加啲水，開大個火，冚蓋，較返細少少火，煮返去5、6分鐘到啦。咁啊，跟住就調埋啲味，都冇乜好調味嘅啦。加啲糖落去，少少胡椒粉都 OK 嘅。溝佢煮緊嘅時候咧，就預備定啲生粉水，一陣間要打返個芡嘅，打返個芡，因為咧啲汁咧有結結地咧，黐落嚿魚就至好食嘅，咁啊唔使太多嘅，而家好似攪勻咗，一陣間又要攪多次。好啦，5分鐘啦，咁啊吉下最後嗰度，睇下吉唔吉到，吉得入 ，OK。騎個皮咁樣，雖然煎香咗，但而家淋晒啊。咁啊跟住放翻啲糖，少少胡椒粉。加埋啲葱，開大個火，又煮下佢，反一反佢先。跟住打返個芡少少啊。嗱，我都冇倒晒嘅。起得死啦！點反轉佢咧？哎呦！好厲害！咁啊淋埋啲嘢上面，哎呀！嗱，睇落去好似唔係幾好睇，但係我肯定話俾你聽，豉油加糖加葱加薑係好好味。